啊，你好奇啊嘛，好啊，我又答你啊，3唔識7就講傾。咁咪咯，我唔知你乜水，你又唔知我乜水。傾係咪識咯？傾啊，識而家已經唔識啦。我問你啊嘛，點解你嚟關心我啊？隔離嗰個都需要關心㗎，你又唔同佢傾。一陣間，咁我唔同你傾咯，你同佢傾先，係咪好重要咧？真係會有啲院友咁樣問㗎，真係有㗎，我唔係作出嚟㗎，我都俾人問過啊嘛，所以而家咪問你咯。阿弟兄，如果個院友咁樣問你，你做咩嚟關心我？傾偈你好得閒，我冇嘢同你傾嘅喎。冇話邊個關，大家傾下偈。傾偈3唔識7就冇嘅。所以大家傾下對方，聽下你講啲乜嘢。我點解要話俾你聽？冇嘅，你中意講邊講，我相信咁樣傾下偈啫，互相關懷啫，係咪之間都係。你連你個名都未介紹，我又唔識你，又唔識我傾咩啫？而家介紹。咁我問你啊嘛，做乜嚟關心我啊嘛？我身上傾偈啊嘛。想傾偈咪揾隔離嗰個咯。我同你同隔離嗰傾完偈做。好，未得喎，未得啊，點算啊？得唔得啊？得唔得？你有感動啊！哇！你有咩企圖啊？有感動添啊！哇！動緊乜水啊？唔算係關心嘅，只係傾下偈，大家開心。唔算關心，真係唔關心。唔關心。我睇見你好開心，所以想你又知，我都唔知幾開心啊！所有每一個人嘅背後都係一個精彩嘅故事，都係分享下你嘅精彩嘅故事。點解話俾你聽嘅？我都唔識你。你話開心啊嘛，我唔開心，講你。你唔開心，係啊，你就走嚟搞我，你走嚟搞我，我開心你唔開心，你搞我，真係㗎！你要諗下咧，呢啲人哋問你嘅嘢咧，即係又唔好用反問啦，又或者用一個嘅疑問嘅方式去對翻人哋咯。人哋問得你梗有原因㗎嘛。同樣，即係點樣能夠係可以到位，亦都能夠咧讓對方感受到呢份真誠咧，可以咁樣答嘅有時。因為我曾經俾人關心過，所以我都好願意去關心你。得唔得？嗱，跟住有啲院友好鬼曳喎，試過一個咧，即係想玩我喎。你又唔係醫生，我同你講咩啊？有咩好講啊？咁佢擺明都話唔想玩㗎，唔想傾㗎啦。咁你冇理由死死氣啊！係啊，我真係唔醫生，咁對唔住咯，走人㗎嘛。咁你點解拆招啊？真係有啲咁嘅院友㗎，真係有㗎。我話真係俾人問過㗎。得唔得？有咩方法拆招咧？你真係唔係醫生喎，你唔呃佢。我都係醫生嚟嘅，你心理醫生啫。你唔係呃佢㗎嘛？你睇到你係義工嚟嘅，你話你係醫生，你講緊大話。咁點搞啫？你真係唔係醫生喎。點做好啊？對唔住，等我走出去打個電話問下督導。喂，你咁樣問喎，點樣答啊？然之後就翻入去同佢講，得唔得咧？點做好啊？大家咁有喺醫院做，好遠，我唔想入嚟㗎，你想入你自己嘅事啦。
你想揾人傾，咪揾第二個咯。我都費事睬你，你又唔係醫生。醫生唔得閒傾係你自己假設啫，醫生都唔知你關心我啊，每日5分鐘嘅。俾個10分鐘俾我。使乜你俾啫？你又唔係醫生，講你都唔明嘅咧。所以你講啲下咯，咁你講多啲俾我聽，我咪。你咁八卦做乜嘢？係啊，真係白㗎，我有時做。都未掂喎，嚇好招喎。你諗下，一間病房裏邊係咪淨係得醫生去關心一個院友咧？諗下有咩人？啊，繼續講啊，有護士，姐姐啦，係啦，仲有冇？家屬啦，仲有冇？朋友啦，院牧啦，仲有咁少人你所認識嘅社工啦，仲有咧，仲有話物理治療師啊嘛，仲有話職業治療師啊嘛，仲有咧營養師啦，仲有咧臨床心理學家啦，係咪啊？嗱，成隊 team 去服侍佢噶嘛，咁你係義工係其中一個醫療隊工裏邊一員嘅。上次嗰個院友咁樣挑戰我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好有技巧啊！係，我唔係醫生，不過咧，每一日關心你嘅唔係淨係得醫生喎。例如咧有咩啊？有護士喎，有姐姐喎，有咧物理治療師喎，有職業治療師喎，有臨床心理學家喎，有社工喎。咁仲有院牧喎，而家我係一個嘅院牧，我都係嚟關心你咯。我雖然唔係醫生，但係我都係呢個醫療隊工關心你嘅一員。我有冇講大話？我唔係醫生啫，但係我係一個院牧啊嘛，我可以嚟關心你啊嘛。我係一個義工，我咪一個義工身份嚟關心你咯。成隊 team 去關心你㗎嘛，唔係就係得個醫生啊嘛，我都明白呢個道理㗎。所以係即刻4姑娘，原來玩我啊！我想咧試下我嘅功力有幾深厚，我又唔俾佢玩到，咪話俾佢聽咯。係啊，我唔係醫生，但係咧。如果我哋唔識答咁點啊？唔識答兩個。冇問題啦。視像電話咯，你等一個視像下呢個。咁你唔識答嘅裏面，第一你可以點做咧？你咪坦誠話俾佢聽，對唔住啊！呢個問題問得好好，我會深入反思，我要咧細心考察研究，下次有機會再回應翻呢個問題。咁你唔識答，你唔好強硬去答啊！有時即係講多錯多咯。你有坦誠，因為人哋有時真係諗你嘅動機，或者係想玩下你咧，咁樣嘅。咁你真係唔識答，有幾多嘢你世間嘅嘢真係識答啫？係咪？你唔係超人，你唔係上帝啊嘛，你唔識答係好自然嘅事啊。咁我調翻轉，我問你識唔識答啊？你唔識答，你係咪真係等於冇錯啊？唔係啊嘛。實際上面，我哋有啲位裏邊，我哋坦誠嘅時候咧，對方咧其實係 check 緊我哋係咪一個坦誠嘅人，因為死雞撐大蓋。死兩個嗰個，咁你變咗能夠喺呢啲位裏面咧講翻俾對方聽咯。我真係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喎，我都未正式諗過。呢個問題挑戰咗我，值得欣賞。多謝你咧咁嘅提問。咁對方咪可以俾你有機會繼續講落去咯，去關心佢咯。係啊，即係有啲嘢未必真係當有時識答㗎，就算當時答都未必好㗎。咁你事後反省裏邊，甚至乎真係出嚟嘅時候打電話求過啦，問啲資深嘅院牧啊，你個督導啊，馮醫生啊，鳳琴姑娘啊，問佢哋，喂，個院友正話咁樣問法，如果我哋回應嘅時候點樣回應得適切咧，能夠聽落去令人舒服咧，叫佢哋過節咯。可能佢哋都覺得，冇問題啊！咁我喺下次開訓練班嘅時候拋出嚟，大家一齊討論咯，砌個靚嘅答案出嚟咯，得唔得？
個故事咧，同埋學習啲咩？盛載人嘅生命啊！我哋探訪係盛載人嘅生命。你愛嘅容量幾大，你就能夠盛載人嘅生命幾重，明唔明？佢透過關心聆聽同埋陪伴啦，呢啲係我哋可以做㗎，同埋應該要做㗎。千祈唔好走錯咗位，做咗人哋做嘅角色。例如咧，見到個院友好可憐啊，俾人哋開餐啊，好啦，我唔俾1蚊俾你啦，你買麵包買飯啦。第二個啊，又係咁可憐啊，哎呀，我又500蚊俾你啦。喂，大佬你份糧有幾多錢啊？我都好需要㗎，你知我啦。你唔好扮演一啲咁嘅角色咯，你要知道你嘅位份喺邊度。如果人哋真係有金錢需要嘅時候，你可以點做啊？係啦，轉介啦，轉介俾醫務社工咯。你唔好做咗呢個角色喎。醫務社工唔會多謝你嘅喎，覺得你踩界，撈過界，撈咗我嗰份。所以認清你自己嘅角色多貴係乜嘢咯？係可以學習關懷啦、聆聽啦、同人同行啦，同埋一個嘅陪伴。咁點樣咧？整個過程當中其實係帶出一樣嘢啊，讓病友經歷主嘅愛咧，就得着人生盼望。縱使間嗰刻你冇機會講你嘅3福4律5色珠，但係你嘅生命就係一個活生生嘅見證啊，活出緊基督啊！人哋從你生命裏邊就睇見基督啊！到人哋問你點解你咁關心我嘅時候，嗰啲位咪落福音咯。你唔需要刻意地引導人哋進入你嘅 agenda 裏邊，未必需要。係從一個活生生嘅見證交流、生命分享裏邊，人哋睇見你係乜水啊嘛，睇見你係基督嘅時候，人哋就有一種羨慕，就會好想問點樣信耶穌。到嗰時大把嘢你講啦，得唔得？整個過程就係咁樣做咯，我都係咁做㗎咋。我所謂嘅絕招就係咁樣。爭在個技巧，即係你冇我咁深入啫，冇咁多嘢，但係你操練得多嘅時候咧，就能夠熟能生巧，有你自己嘅個性。你唔好倒模啊！你唔好做我嘅第2，做咗第3。你係你啊！你係一個獨特嘅個體，你有你自己個模式，用翻出嚟，長做長有，得唔得？消唔消化到啊？或者有冇啲咩想問多啲嘅？咁啊，好多謝啊黃展木。咁今晚咧，我聽咗好多咁需要時間慢慢消化嘅，我相信係。即係有好多嘅 input 啊，有好多嘅黃展木好多嘅經歷。咁我哋再一次多謝黃展木。已經少咗晚遲咗少少咁希望都唔會太遲。咁我哋下個禮拜見，好唔好啊？若果有咩問題咧，下個禮拜都